Yo，what's up guys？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咁咧，你今日見到個標題都知道啦，我就會開個最新嗰彈嘅 M6嘅卡包啦，同埋一盒 Kamen Rider 嘅 Battle Spirits 啦。咁我原本咧其實就係想開一盒嘅 M6嘅，但係咧實在呢彈唔知點解炒得勁貴咯，個價去到1300蚊樓上，係啊。咁咧所以就最後決定都係買5包嚟試下個手氣咁就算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盒 Kamen Rider 嘅 Battle Spirits 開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我近排都睇緊 Kamen Rider Z 啦，咁就我覺得係幾好睇啦，而且個審美觀係打動咗我咯，我覺得幾型嘅，唔知你哋覺得點啊？係咁，所以我就諗住開嚟，即係開到啲關於 Z 嘅卡去做下收藏咁樣，因為我見到啲卡圖都幾靚，係啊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嚟開啦 ，Let's go！首先就開咗5包嘅呢個 M6嘅卡包先啦，咁就睇下好唔好運氣。咁我哋由中間開始啦，係啊，咁就第一包，因為其實佢已經可以收到5包都係把卡，係啊，回彈龜啊！係啊，咁就5張都係白卡，咁就冇啊。第一包就運氣唔太好，咁睇下第二包，每5包都係好似有啲嘢。哦 AR， 哦蓋歐卡嘅 AR，Oh my gosh， 係咪蓋歐卡嘅 AR？ 喂，還可以喎。呢個卡圖係幾靚，見唔見到大家 ？Oh my gosh！ 仲有蓋歐卡嘅 L，OK， 運氣幾好，讚。咁2包人我咁樣算 OK 啦，係嘛？要求唔係好多，要求唔係好大嘅喎。5包嘅話，係咪？咁我哋第3包，嘴手啊！咁就係一張普通嘅 R 卡。哦，係傳說嘅海溝啊！左邊，我以為佢閃嘅，原來真係一個普通嘢。哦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中埋右邊咯？砌下個卡圖都好嘅。咁就中咗 R 啫。好啦，咁就第4包。有啲閃嘅嘢，睇下會唔會係可以啊？係。R 嘅古拉多嘅 R， 都係傳說個溝都係左邊啊，右邊冇啊，都係古拉多嘅 R。其實好似運氣又唔係太好咁樣。最尾一包啦，感覺都有啲嘢喎，最尾一包3。哦。係 EX 啊，中咗烏賊王嘅 EX 啊，Mega 烏賊王 EX 係啦，就咁啦5包，最後戰績就係啦，咁最後戰績5包嚟講唔知算唔算 OK 啊？但係如果中咗右邊，起碼都靚仔啲咯，會話而家2張左邊，係咁就咁樣啫，就戰績係啊，咁都算係咁啦，中咗古拉多嘅。呢個 AR 卡係咪先？係，咁就入翻圖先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開呢個 Battle Spirits 嘅 Kamen Rider 啦，咁就希望中佢個 X-Ray 嗰個 X-Ray 嗰個 Z 咯，好似我目標係 Z 嘅啫，不過龍騎都可以嘅。咁個想目標 Z 啦，之後龍騎之後就 Big Sailor，最後先係街湖咯，係啊，咁就嚟開一開下。
咁就逐包逐包嚟。佢應該一盒好似係有3張 X 同埋2張嘅C群嘅，係啊，咁就希望中都好啲啦。好耐冇開過 BS 啦，第一盒第一包。係奧丁嘅龍騎嘅，應該係龍騎嘅魔法嚟㗎，奧丁係啊，咁就冇乜嘢啫，第一包係啊，2張 R 咯，第一包，第二包，好似有啲嘢，沙一沙，呢個係。都係M 卡，咁就係邊個咧？嗰個係，但係有一個律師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，係啊。第三個，都未有爆到出嚟啊！好似都係啲 RM 我見到收到。Nox 啊，Nox 有幾型？R 同埋 XA 啊。XA 下包，龍騎嘅 Magic， 仲有張 ，Oh my God 係 X Secret， 係 X Secret 啊，夜騎啊！唔係 R Secret 啊，睇錯咗。R Secret 夜騎中咗，咁就冇咗張 Secret 啦。夜騎 R Secret， 差少少，但 OK 嘅，起碼都係龍騎我向夜騎都幾型嘅，最終形態呢個。生存形態，夜騎嘅生存形態。咁我要繼續。係咩？係龍騎嘅契約獸啊，無雙龍啊 ，R M 卡無雙龍，幾靚佢啲卡圖，幾有動感，係啊。我哋繼續，希望做啲 set 啦 ，set 出嚟啦 set。X 第一張 X， 藍色就係 XA 啊，係無敵啊，無敵形態嘅 X 無敵 XA。OK， 幾靚個卡圖，希望中 set 都係有嘅。開唔到嘢，係呢？呢個邊紫色嘅邊喎，查到係。電離子形態嘅 Z， 同埋 Nox 啊，兩個 M 同 R， 電離子形態 Z 同埋呢個係最終 Nox 嘅最終形態，型啊，捉 Nox 嘅最終形態就係。繼續。sorry 啊。M 卡呢個 XA 嘅，所以我對 XA 唔係好熟，其實我未睇過 XA 咯，係啊，但係所有目標就係 set 咯。XA 嘅 level 100呢個level 繼續講。X 紫色，哇唔係，係白色啊，係哇呢個黃蛇嘅 X 啊，
王蛇 X 嘅卡，係我呢個龍騎盒嚟嘅喎。王蛇嘅 X 啊 ，Zeds 幾時出嚟啊 ？Zeds 想要 Zeds 啊！紫色邊啊，但係Zeds 嘅 X 出嚟啊，超夢形態 ，nice 靚啊，勁靚啊，終於可以出嚟。X 超夢形態 Zeds perfect， 如果中埋佢嘅 secret 就 perfect 啦。但係 X secret 已經出，唔係 R secret， 應該仲有張 secret 嘅，唔 sure。開嚟睇下佢，應該 R 同 M。噩夢大，喂懲戒 ，nice， 同埋型，佢真係型。好，繼續。架電單車白衣芥末嘢㗎，哇！第一次好似好少見芥末㗎，香蕉同埋橙嘢，芥末同 Gave， 好，最後4包。Nox 啊，係 XA 嘅 R， 同埋我哋嘅 Meme Style， 喪屍形態 ，X 嘅 Magic，XA 嘅 Magic， 好，最後3包。X-Rack， 水果芥末啊 ，X 啊，係啦，咁就最尾張 X 都出埋嚟啊，4張 X 啊係，兩張芥末 secret 嚟㗎，大家呢張 X 係 secret 嚟喎，睇下先睇，仲有 XA 嘅 secret，都好似可以嘅，好嘅，咁即係出晒嚟啦，係啦，咁最後2包就冇嘢啦，咁又化開埋。黃蛇溪嘅手，同埋 X，Ducky 嘅 secret 啊，仲有咁就冇啦。Nox 嘅，同埋呢個 Zeds 嘅 Final Kick 嘅 Magic Nox，OK。好，咁就開完啦，咁就執下。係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喺 Battle Spirit 咧開咗我要嘅超夢大王 X 啦，都幾好。然之後水果終極芥末嘅終極嘅大將軍啦，就黃蛇嘅 X 啦，最後2張 secret， 一張 R secret 就夜期嘅 R secret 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就係 X secret 嘅就係呢個 Mudeki Hyper Mudeki 啦。對焦唔到，係 Hyper Mudeki。好，咁 Battle Series 個 part 就係咁啦。而 Pokemon 嗰5包咧，就主要都係中咗一張 AR 嘅蓋歐卡，同埋Mega 虎巢王嘅 EX， 咁就係咁啦。咁咧，今日就開完啦，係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夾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Used to fight it, now I find it like a friend I know. Hit a wall, so I fall, lay down embracing the moment. Waterfalls,
of soul, beautiful flood of emotion. Convince myself